嚟個招牌手打肉丸，靚仔，手打肉丸今日冇得賣啊！尋晚唔覺意屈親隻手啊，所以今日就打唔到肉丸啦。咁點解唔用機打？機打又快又方便，量又大啊！用機打不如唔好做。而家周街啲人都用機打，機打同手打口感好唔一樣嘅，啲人食得出嘅，你估呃得到人啊？咁啊？咁要份啫啫雞煲，要份燒鵝，再炒個青菜啦。好，我而家幫你落單。Later. 哇，睇起身都唔錯喎。啊，靚仔，送罐雪俾你啦。嗰份啫啫雞煲啊，我重新幫你整份啦。啫啫雞煲有咩問題啊？今日廚房個師傅仔狀態唔係幾好啊。嗰個啫啫雞煲有啲失水準啊。冇所謂啊，老細，睇上去都幾好食啊。唔得，你一場嚟到，梗係整啲好食啲㗎啦。如果唔係搞翻個口碑，邊有回頭客啊？你真係唔話得啦。咁燒鵝幫我打包隻啦，我打包翻去俾我屋企人試下。呢度啲燒鵝冇得打包喎。點解啊，老細？你打包翻去，啲燒鵝皮又唔脆又腍啤啤，啲肉又乾爭爭，食起身邊好食㗎？冇所謂啊，老細，我打包翻去加熱下得啦。啊，唔得，你打包嘅話你就去第二度打包，一係你就叫你屋企人過去食。咁好啦。老細，唔知呢罐雪碧可唔可以換成老火靚湯咁呢？